我哋美食新聞週報每個星期都會為大家緊貼輪住買唔同嘅着數優惠，即刻睇下本週人氣輪住報有咩特選美食啦！富林皇宮頭抽走地雞，走地雞加上古法頭抽豉油，將頭抽融入每一串雞肉之中，嫩滑嘅雞肉配上濃郁嘅豉油香味，聽到都流晒口水啊！旭日酒店荃灣享樂遊行半自助午餐，主打多款自選主菜，每星期輪流供應，每個禮拜都有唔同驚喜，仲有無限量自助沙律吧供應，餐湯、甜品、飲品全部任食，快啲約埋身邊嘅大胃王一齊拆餐飽啦！Mr. Korea BBQ 韓式醬油海鮮加牛肋骨肉及炸雞2人餐，由韓國人主理嘅地道韓國料理，主打自家醃製醬油海鮮同韓式炸雞，仲有每日空運韓牛，用嚟韓燒一流，絕對係尖沙咀宵夜首選。富豪酒家米芝蓮一星亞翁鮑魚加鵝掌及點心5試套餐，米芝蓮一星食府，憑藉招牌鮑魚贏盡食客好評，一個5試套餐食盡鮑魚、鵝掌、精緻點心、荷葉飯，仲有靚湯甜品，中意食鮑魚嘅你點可以錯過啊？如果愛12星座果汁加新鮮水果杯，12個星座12種口味，唔知你嘅星座又係咩味？店鋪主打唔同配搭唔同營養嘅星座果汁，唔止即叫即做，仲係用最新鮮時令嘅水果製作，保持水果原汁原味。唔夠喉，仲有時令新鮮水果杯，健康之餘仲夠晒好味。睇啱有咩心水味，即刻拎起你哋嘅手機一齊搶好嘢啦！